大家好，羅湖金光華嘅對面呢，有一間新嘅按摩店開幕啦。佢就係呢一間88號按摩 SPA 影院竹道。而家佢試業期間呢，享有500折，機會難逢。將來呢，香港背包嘅粉絲呢，係會享有呢一個會員價嘅。大家不妨去試一試啦。咁點樣去呢一間88號SPA影院竹道呢？我哋喺呢個國貿站嘅 E 出口，出咗出口之後向右行，行到呢個路口轉右，向前直行，大概行5分鐘。大家留意下右手邊，你會見到希隆大廈。再行前少少，你見到呢個海悅酒店，就喺呢度搭 lift 上3樓，你就揾到呢一間88號按摩影院竹道。你上到3樓之後，呢個大堂呢，就門口擺放晒啲花牌啊，有好多啲咁嘅廣告牌啊，寫住呢個全場500折啊。咁個環境都好乾淨，因為新裝修啦。咁呢度寫住呢，就話試業期間全場500折，服務冇套路，免簽小費，拒絕隱形嘅消費，做到你滿意為止。有呢個小吃啦、簡餐啦，仲有水果汽水啦。咁全場500折啦，所有活動嘅項目係10送1，每人限購20次。咁呢度就係佢個而家活動期間個消費啦。咁將來呢，就會用翻呢個會員價嘅。咁大家一定要嚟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呢度嘅消費嘅項目啦。咁大家呢，記住，香港背包嘅粉絲呢，將來都係享有呢個會員價嘅。你只要講出香港粉絲嚟嘅。咁呢度就係嗰個呢間店鋪個環境啦，裝修啦，全部都好新淨嘅。呢度就係嗰個走廊啦，左右兩邊就係個按摩嘅房間啦。咁佢每個房間呢啲按摩椅呢，都有個電視機嘅，因為佢係影院竹道嘅按摩店嚟嘅。咁呢一度就係個沖涼房啦，沖涼房都好乾淨嘅。呢度就係入邊嘅房間啦。咁呢一間就係雙人房啦。咁佢都配咗呢一個好大嘅電視機啦。咁呢一間就係3人房啦。咁你坐喺度按摩呢，一路睇電視呢，一路睇電影呢，都係好舒服嘅。呢一度就係另一個角度去拍呢一間3人房俾大家睇睇啦。呢度就係水吧啦，咁有啲汽水啦、礦泉水啦、生果啦、小吃同埋啲簡餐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歡迎隨時喺留言區話俾我知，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。非常感謝你嘅支持，且點讚同分享影片，咁樣有新影片嘅時候就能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